係大家好，繼續啊！我哋今日咧又繼續講下呢個心理層面嘅煉金術。煉金術，所以咧其實佢係一個講法嚟嘅啫，個 alchemy 咯，英文叫佢一個講法，即係話其實我哋用啲簡單啲嘅語言講得嘅，係咪？由差變好，由負面變正面，哦，由劣變優咁優化咁都得噶嘛，唔係煉金術咁有型嘅，講到哇好聽啦，係咪？講得犀利啲咁解啫。好嗰陣時，即係睇嗰啲科學嘅歷史講，即係牛頓都有玩呢啲遊戲，愛因斯坦都有玩啲遊戲，唔知係咪真啊？即係嗰啲傳咗啲記載，咁都佢哋都冇話能夠真係一嚿嚿黃金搞出嚟嘅，唔係咁事啦，係咪？喺心理上咧就榮格啊 Carl Rogers 咧喺個物理學，即係嗰個瑞士嘅心理學家嗬，其中一個接近 founder 啦，弗洛伊德以後嘅一個 founder of psychology。喺個心理上面咧，佢都認為就話人如果係一個即係我哋日常而家想講好心噏啊嘛，好心噏啊，或者係我哋咩啊抑鬱啊嗰啲咁嘅嘢咧，我哋遇到好多唔如意嘅事，好唔開心啊咁嗰啲嘢咧，好啲點樣處理啊？佢哋講點樣處理，其實佢教點處理，咁我哋稱之為心理嘅煉金術，即係由唔好變好嘛，係咪？佢點處理咧？都係咁㗎，其實佢話好啊。哇！又撞到感情破壞啊，又撞到冇錢，又冇名譽，又冇健康，乜都咁啊破壞。咁咧咁啊好弊啦，好嘛？咁咧你哋一路咧就好似頭先上一集講嗰個物質咧燒盡啊，一路燃燒破壞啊，一路燃燒破壞，整，好啊，整到咁上下咧，佢話咧你最好咧就自己咧坐低啊。當然你如果唔係好技巧好咧，現代人梗係揾個心理醫生或者揾個心理嘅諮詢師啦，係咪？即係坐低啦。咁你唔會成班人坐喺度，好似開 party 咁唱卡拉 OK 咁嘅，係咪？即係你兩個人坐喺度咧，咁就去反省自己。咁呢個咧，好似佛家都有講內觀嗰啲嘢嘅，反省自己。反省自己咧，其實咧你就會咧就話，我 OK，而家呢啲唔好啦，所以冇唔好啦。咁咧有冇啲好嘅？即係你反而要問一個問題，提一個問題出嚟。我樣都唔好，好似有啲人咧，其實好灰嘅時候就係咁嘅，話頭碰著黑嘛係嘛？呢樣冇，一定問呢個問題，好似煉金術嗰個過程睇我有咩好嘅，一揾到好過嗰樣嘢出嚟，原來我都幾靚仔啊！原來我都讀書讀得幾好啊！原來我都喺香港生活喎，係咪？如果你喺烏克蘭喺加沙生活，你就真係唔係幾好啊！真係咪嗰啲地方？喂，咁呢啲元素抽下咧，你發覺哇，喂有啲好嘢喎！我真係好嘢咧，咁佢哋就組合啊！你組合起嚟咧，就會變成喂我原來係讀過書喺香港，喺我健康幾好，我健康冇乜大嘅重病，可能有啲毛病啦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個樣都五官端正等等嘅嘢咧，呢啲係拎咗出嚟。然之後就建立一個行動嘅方案，一個計劃，然之後實踐呢個計劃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就係心態上嘅煉金術啦，榮格提出嘅，好嘛？呢個就係心理上煉金術。下次講精神煉金術睇下點樣講啊！多謝大家。